Hello，各位你哋好，好飲補理飲得健康飲得簡單啦。好，呢條係長片嚟嘅，咁如果想睇翻精華片段咧，可以睇翻 YouTube 啦，或者 IG Shop 嗰邊會有條精簡短啲嘅咁。好啦，咁今日想講啲咩呢？就係介紹噔噔噔噔，哇，係咪浩欣嘅陳皮月餅啊嚇？咁唔好意思啊，咁今年都係未有嘅。點解今年都冇陳皮豆沙月餅㗎？咁你WhatsApp 我啦，我會話俾你聽點解今年都係未有嘅。咁好啦，先講咗呢個禮盒啦嚇。咦，係咪茶禮盒啊？咁大盒嘅咁啊！浩欣做嘅禮盒啊，成日都有啲特別嘅，咁唔一定係茶，亦都唔一定係月餅啦嚇送禮。咁好啦，咁究竟呢一個係乜嘢呢？呢一個呢係浩欣今年呢就採用一條古製嘅秘方做嘅，叫做黑金利氣方嚇，我簡稱叫黑金方。咁點解會有黑金方嘅出現呢？咁樣。咁原因咧就發現咧好多人同我哋講佢咳咗好耐啊，好辛苦啊，又氣喘啊，咁抵抗力又唔好咁嗰啲嚇。咳喎、健脾喎、化痰喎，唔係揀翻浩欣嘅普洱陳皮茶最好嘅咩？咁當然浩欣嘅普洱陳皮茶係最好嘅嚇，只不過好多人就話我送俾個朋友唔飲茶嘅，咁就冇辦法啦。咁所以可以考慮呢個黑金利氣方。咁呢個黑金利氣方啦嚇，咁裏邊咧就會有8小盒嘅。咁8小盒，啲小盒係乜嘢呢？咁陣間我會開個盒話俾你聽。咁同埋咧呢條片咧仲會話埋俾你聽咧，你收到呢個黑金方究竟點樣食啊嚇？因為都有3個方法去食用佢嘅。咁頭先講咗咧，就話呢個大盒裏邊咧會有8小盒呢個小盒啊。咁我哋開出嚟睇下個黑金方係有啲咩啦，個小盒裏邊有啲咩啦嚇。係啦，咁我就逐樣介紹下啦嚇。咁識得我哋浩欣嘅都唔陌生啦。呢個係新會陳皮嚇，新會陳皮嚇。咁要留意啦，咁係金皮啊，唔係桔皮。咁同埋咧，我哋都話咧，一個金咧係切開3瓣嘅。咁呢個係完整一瓣嚟嘅。咁啊一瓣係啦。咁留意啦嚇，都係冇放防腐劑、添加劑啊，咁所以咧就唔好受濕受潮嚇。咁最好都係你個朋友有心買我哋浩欣咧，咁你就快快脆脆食用佢啦。咁呢一個係2020年嘅新會大紅皮啊嚇，咁就都係講過啦，我哋係太陽曬嘅自然陳化，唔係用機器焗乾嘅，亦都因為佢係大紅皮，唔係青皮，即係可以日日飲嘅。咁佢陳皮啦嚇，就利氣啦、健脾啦嚇，咁化痰祛濕、促進消化嘅。咁好啦，噔噔噔噔，呢個呢亦都係未介紹過嘅，或者之前呢我用動畫整咗啲動畫片，可能你會有睇到，或者你喺 short 嗰邊短嗰條片會再睇到多少少資料。咁呢一個係乜嘢呢？呢個我話俾你聽，呢個係超新鮮。咩叫超新鮮？係啱啱好6、7月嚇，喺雲南嘅呢一個呢係紫皮獨頭蒜嚇，咁同你普通嗰啲蒜頭本身呢，我哋未做呢個氧化之前呢，佢係嗰個皮呢係紫色嘅咁樣樣。咁我哋做咗氧化之後，你就會見到裏邊係黑色嘅。咁紫皮獨頭蒜同你普通嗰啲蒜頭唔一樣啦。頭先講咗就係話平時啲蒜頭係好多瓣嘅，冇得解噶嘛。咁獨頭蒜呢就係得一個啦。咁紫皮獨頭蒜呢係有豐富嘅營養嘅，有呢個增強免疫系統啊，促進消化同埋促進心血管疾病嘅。咁之前都好多人追食黑蒜，就係話佢會係可以cancer 性。咁呢個我哋暫時唔作呢一個討論啦。咁就留意啦，因為咧我哋呢個雲南嘅獨頭蒜咧，經過我哋陳化之後咧，佢嗰個蒜頭味咧唔會有平時你食蒜頭味嗰啲咁大嗰個味道。咁因為有啲朋友話擔心
食咗啊會成層口一陣味，人哋唔好聞，咁呢個你唔使擔心啦，係冇呢樣嘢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哋一套一個盒啦，一個下個盒啦，或者我哋有唔要禮盒裝賣嘅都有嘅。咁我哋咁樣係叫一套嘅，咁我哋都有段12套一 set 咁樣賣，就唔係禮盒嚇，因為買開好人嘢都知嘅，禮盒係一個價錢啊嚇，咁物品可以另外分開買嘅。咁啊講翻啦，咁究竟收到之後呢個利氣黑金方咁應該係點樣食用呢？咁好啦，咁第一個食用方法就係香港人個人屋企一定會有嘅，呢啲叫做保溫壺 ，OK 嚇，我哋好人嘅保溫壺係600 ml 嘅。咁好啦，保溫壺嘅話咧，就先要溫壺啦。溫壺呢啲睇翻之前嗰啲片噶啦。咁然後咧，你就記得要將呢個衣剝開佢嚇，咁你就會見到成粒黑蒜嘅。咁然後掉佢落去啦，陳皮掉埋佢落去啦。咁然後咧，熱水焗。咁因為咧，如果你係藥用成分焗嘅話咧，你要係2個鐘。係啦，2個鐘。咁如果你話喂，我普通想試下個味嘅啫，咁就冇所謂，你自己睇時間啦。咁同樣咧可以翻焗啦嚇，翻焗嘅話咧，你嗰個時間可能就要第二轉長少少。總之焗到尾啦，你覺得冇味啦，呢2樣嘢記得食咗佢嚇，食咗佢唔好嘥，因為呢2樣嘢唔係咁容易有，兼且全部天然啊，種植都係我哋啲朋友啊，唔係出邊嗰啲普通貨。咁同樣都係嗰句，冇添加劑冇防腐劑嚇，真係要擺好啲啦。咁第二個嘅方法咧就係用養生壺啦，係啦，呢啲養生壺嚇，咁你可以撳到呢一個火嘅，係啦，咁你當普通火都冇問題啊，咁慢火就都最好嘅。咁如果咧你係有慢火揀咧，咁慢火咧就將佢，譬如你第一次千熱水啦嚇，因為都知我哋好豪邁嘅，咁當然你少過千熱水係冇問題嘅，咁啊煮15分鐘，咁然後咧你第二轉水咧你就1000。係啦，咁然後煮多個15分鐘，第3次水可能你係800或者600水啦，就再煮，係啦，咁就再煮多，一直即係話水少啲，煮多少少，咁都係嗰句啦嚇。咁你話喂，咁咪唔止飲1日咯，咁分分鐘可以飲2日咯，咁冇問題嘅。其實你話保溫壺焗咧，我唔係我今日飲唔晒，聽日飲都得嘅，但係我都係嗰句啊，你係最好咧。點解我哋自己好人設計有個杯咧？就係你倒落呢度飲。就唔係嗰啲咬起，因為有啲人而家咬起個樽嚟飲，咁你係有口水噶嘛？呢邊位有口水嘅話，咁你咪會令到啲嘢會變咯咁好啦。咁第3個方法咧就係香港人冇難度嘅，因為香港人啲屋企成日都煲湯嘅。咁如果你呢套黑金方啦，你煲湯咧就放咩咧？你可以放雞肉或者放豬肉，係啦，咁咪掉埋落去一齊煲。咁如果你煲湯嘅話，最少都1個鐘啦，或者個半鐘啦，咁就會比較好。咁好啦，又嚟啦，香港好人啲 fans 咧，一般咧嗰個方法嚇，我可唔可以按翻之前舊方法嚇咁樣食咧係冇問題嘅。咁究竟香港分部好人啲 fans 一般係好中意點樣食咧？咁就係咁嘅。頭先咁講啦，焗啦嚇，咁佢哋通常咧都會係咁樣嘅，掉咗落去嚇，焗咗第一次飲，然後咧就呢2個咧直情咧就掉落去保溫壺再煲，係sorry 係啦嚇，掉落去養生壺煲，唔係保溫壺，掉落養生壺煲嚇，或者咧係佢哋焗完啦，焗完但係會頭一轉啦，然後就掉去煲湯嚇，咁就食埋佢嘅，一定係食埋佢嘅。咁呢個方法都係冇問題嘅，同樣可以照舊。照用嘅。咁我都係嗰句啦。咁不論你係揀禮盒啊，或者係要非禮盒嚇，淨係想要實物套裝都冇問題嘅。咁同埋咧，我哋所有嘅套裝咧，我哋唔會將一套，我哋唔會將2樣嘢包埋一齊，但係我哋每樣嘢咧都會係獨立包裝嘅，係啦。因為第一件事方便你哋攞啦嚇，第二件事就係免得過佢盡量少啲受潮濕，因為香港天氣實在太潮濕。因為之前訂咗黑金方嗰啲朋友咧，我都同佢講啦，我話咧
貨咧就我老闆就親自拎咗翻嚟香港嘅，只不過呢幾日咧真係啲天氣唔好，咁啊我唔夠膽落速遞俾佢哋咁嗰啲，咁當然約我攞係最好嘅，咁我都知個好忙，速遞冇問題嚇，咁但係天氣太過潮濕嚇，咁變咗我都係叫佢如果唔急嘅可以等下先咁嗰啲，咁啊。你問我呢，我當然覺得個味道好嘅，特別呢個黑蒜真係比我想象中嘅好啊嚇咁亦都老實啦嚇，因為始終呢啲都係植物嚇，咁我要講清楚啲，會有大會有細嚇，咁唔好揸住呢條片就話有咁大粒有咁細粒嚇，咁我只可以咁講，唔會有機會唔會細粒過呢個嘅，咁但係始終呢啲都係天然植物。生長嚇，咁唔係我哋揀用人為去控制大細，咁呢個就要留意咯。咁啊好啦，咁我都希望能夠收到皓印嘅禮物嘅朋友，我真係覺得你係好幸福嘅，因為我哋到而家都冇買過廣告，而你朋友能夠喺1000多個店鋪度揀到我哋，然後佢仲要係有心嚇訂購呢個禮盒去送俾你，即係你真係有一個好幸福嘅人，咁而送俾你禮物嘅朋友，佢哋都係一個超級嘅好人，皓印好多好人嘅，亦都好多好朋友嘅。咁啊，今日條片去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再呢個古老嘅傳統嘅黑金方仲有啲咩唔清楚嘅，咁你隨時可以 WhatsApp 俾我，咁或者係電話都冇問題嘅。咁好啦，今日講到呢度係咁多，咁希望大家中意嚇，咁同埋希望各位中秋節快樂，拜拜。